頭先係咪講到去嗰個15樓講入唔到咩？有人燒緊嘢嘅，好似我哋咪轉場咯，轉去嗰個昆侖拿巴嗰度啊，嗰隻一個巴剎嗰度，響路邊嘅，你已經睇唔到佢似一個建築物咯，全部俾嗰啲植物包圍晒噶咯，好搞笑嘅。佢一個廁所啦，封住咗嘅，俾個磚頭人封啊，磚頭封住咗嘅。跟住佢唔知上網睇新聞，好似新聞嚟啊，真事嘅。佢講嗰個廁所嗰度曾經發生過命案，所以呢間嘢就冇做咗啦。大概係咩命案？你知冇？奸殺啊，好似。哇，咁樣就好猛喎。跟住到我哋去嘅時候咧，佢咪帶我哋睇嗰埲牆嗰廁所啊。一去到嘅時候，嗰埲牆係一個腰噏位喎，證明係有人入過去咗喎。一擒入去係咪？我哋去到廁所嗰度睇下，全部廁所一格格㗎嘛，本來係一格格廁所入邊全部有木嘅，嗰啲木係實木嚟㗎，我唔知嗰啲木嚟做咩嘢㗎。block 字唔俾你入咁樣啦，好似有個木。你都可以入到去一碌木嘅啫，一碌木唔係好大咁大一碌木。跟住我哋哇咁神奇，未快啲錄影咯。我落到去最右邊嗰埲牆係咪穿咗個大窿啊？佢本身嘅牆壁嚟嘅，好似一間房咁樣一個入口嘅啫嘛。啊，嗰間房最拉尾嗰埲牆啊，一個窿啊，即係出邊嘅直頭穿去出邊有個窿。穿到另嗰間房啊！嗰間房係咪我哋黑掹掹嘛？喺度諗緊啊，喂，我冇入喎，三字喺度討論。OK 入啊入喎，打個衝入去，一入去又咪入邊見到咩？咩？好多嗰啲籠啊，養動物嗰啲籠啊。啊！嗰啲籠你就咁樣睇係咪？有蛇皮啊，有蛋啊。我哋師爺咩入邊賣緊野味嗰時候，你見到好多嘢㗎嗰度，好多籠，成間嘢都啲籠嚟嘅。之後冇遇到咩嘢啦，就遇到實際嘅嘢啦，有龍咁樣啦。都有試過嗰隻探測機啦，個視像機都會爆啊！嗰度問嘢都會爆啊！問咩啊？你哋？你問呢度發生過咩事啊？呢度係咪曾經有養過啲野味嗰啲嘢啊？你哋冇講嗰度有奸殺啊？冇㗎？有冇人俾人強姦？我哋又冇問啦，呢個人可能冇諗到啦嗰時候。嗰時我哋成個腦都係野味嘅啫喎，就問野味嗰啲嘢咯。問咩嘢味都唔強，重點係有一個奸殺啊！我哋就想知道係咪有個野味啊？奸殺嗰啲又冇聞到喎。